從大粗波啊，真係唔同啲喎。佢最中意13咧，我嗰日睇佢哋圓圓踢嗰啲都好勁嗰啲腳，邊個啊？睇圓圓咯，大仔啊，唔係比賽啊，睇佢哋。大嗰啲咧，即係踢開草或者嗰啲咧，佢哋又好似唔同啲嘅。我要開電視機望下有冇個樣。加油草滿！有啊，定有我咁靚仔？太高啦佢哋。哇！甩晒啊！有個可能心諗你隻腳做咩唔擺嘅喎？佢成間學校就靠佢兩兄弟㗎，你睇下踢波就靠大哥手龍。佢今朝先籃球員，而家又做足球，都係叻嘅。做乜嘢啊佢哋？佢哋3個都唔知個波喺邊嘅喎。哇！咁樣係咪計唔入啊？計係啊，食咩啊？國會公。而家我唔好食。唔係冇咁大隻，咁大隻，力係細啲㗎啦。都唔係喎，我覺得你個大仔好似高咗。冇。我係咯，好似有高度喎。前2日先復診嚟，呢半年2 cm 算唔算高咗2 cm 都係叫高。係，但係我要去醫院復診啊！佢個米點解要去醫院復診啊？佢嗰個唔夠生長線。係啊，生長線跌出。咁細路咧正唔正常？因為而家呢個年紀仲未知。未去到咯。小時地波都可以地到，即係都地到啲。個波已經係 friend 就冇得再 friend。日日都摸波喎，日日都係摸足球，又摸波摸足球，日日都波。日日都摸波。你個死人行而家又話轉轉得殘次。媽嗰個啊，哎呀，嗰度仲有一個打電話去啊！冇先咩？咩？5歲鬧，應該過去聽㗎。 5歲，好似鬧得好誇張。但係佢認得你，你係死人。喐獨立啊！佢以前咧好淡定嘅，佢而家咧，因為佢學界佢有壓力啊，以前佢出去做咗啲嘢。唔係啊，同埋可能覺得佢哋咧，即係遠唔得啊，遠啊，對佢哋遠唔得啊。我覺得係有一陣時好開心，又話笑笑口，又請食嘢咁咯。即係但係而家比以前學嘅頻率係多咗。我諗佢覺得係應該對住佢哋遠係冇用咯，所以唯有試下。真係就快學界啦，好多緊張。係啊，下個月就去。又要上去玩啊？唔係啊，係啊，我同我老公上去帶個表姐嚟㗎。我諗下，其實40分鐘都要搭上100幾耐啦。佢幾點咧？係用啲床之後就得翻1個啦。冇嘢。瞓低咗。盡咗力。佢學校真係可以只可以盡晒，個科搞唔掂。聽到啦，聽到啦。講咩啊？佢哋話你喺呢啲細比賽度用好技術，咁佢唔通諗到學界嘅？而家諗住學界就話，我好辛苦，之後都會幾喺度講過嚟啦。你咁香港人我哋死啦！佢會唔會錄住我講？會啊！放心，我哋自己人睇嘅。我兩兄弟好多人係我要翻去學下點樣可以嗶嗶咁樣啲咗你聲佢。好多啊！你成段片啲人會影音樂，嗶嗶嗶嗶係嘟，而家人哋剪片咪有個嘟嘟咁啊嘛。加氣位嚟㗎，加氣位。哇！佢向下冚。仲要加翻幾個文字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太激動。哇！咁佢哋邊個係隊長啊？小聯嗰隊。應該佢哋啦，唔係楚換就佢。帶咩？如果咪稀罕呢啲啊，除咗佢哋仲有邊個阿新喎？我哋學校。
其實我哋學校不嬲都冇攬，好似冇攬。有啊頭先咪有陣時有咯，有咩？啱啱邊個係啊？佢哋成日都爭嘅咧，點會冇啊？誒咁俾啊，好似啱啱咁俾龍門咁就唔使爭㗎。咁就輪住你嘅。俾個去代啲，哇！少少綁鞋帶，你唔係燒喎。我成日都傻傻分不清佢哋嘅，放心。佢有冇掂到啊？咁你食咗嗰啲鴨舌未啊？你食咗啲鴨舌未啊？我食緊，你食緊啊？我食辣嘅，阿仔冇食。食晒我啲油。佢唔俾我食啦，已經，我已經食晒嗰啲油。你自己你天氣都話好多啊，你温書你又知嘅？佢阿媽㗎嘛，爸爸有冇㗎？我哋個仔冇綁鞋帶喎。佢聽得鞋帶仲唔得？哎呀！應該差唔多完喎，我仲要遲咗先錄。睇緊波啊！佢買波呢個睇波。去買波，你都睇波。阿爸，你翻唔開到喎，20蚊一盤得唔得？廿蚊。好啊。下盤開波啦。下盤開波啊！下盤。我覺得我哋學校贏。好波。好啊！咩啊？阿咩男嗰陣時有冇睇得咁遠啊？廿。但係親有冇事啊？佢都冇機會踢嘅，係啦，街踢啫嘛。推動街咯，好靚，而家都係推動嘅。所以搭低咗啊？加入要扯你翻嚟。你講咩啊？佢同你講咩啊？我以為佢鬧你添，扯住你件衫。我就係知佢鬧咗100成咯。唔係咁佢請你埋去，跟住講咩啫？嚇？講應該點踢咯？我仔話你啱啱嗰個位有啲唔啱，係嘛？應該係啩？哇！點拱啊，大佬！小雲入咗球啊！小雲入咗球啊！小雲入咗球啊！邊個啊？表弟係邊個啊？喺沙田嗰邊，喺阿子，好勁㗎！一路講出去聽。哇！好嘢！哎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嗯。射啊射啊射人啦射人！